每日醒神就係由一碟腸粉開始，食咗幾日都仲係咁好味，薄就一定係夠薄噶啦。嚟自荷蘭嘅，佢年紀大啲，07年出世，佢喺度食緊佢嘅午餐。送上嚟嘅就係意麵啦，佢哋係用闊條意麵嚟嘅，咁然之後有啲番茄咧，番茄係新鮮呢種，唔係話要點樣釀入去咧？應該喺個頭呢度釀入去。哦，佢係蝦丸嚟嘅。出太陽添，大家啱先喺度畫面㗎咯。我所在位置番禺市橋，我今日嚟呢度食早餐。番禺有咩早餐好食咧？除咗嗰啲同嗰啲當地村民阿叔啊飲茶以外咧，最精彩一定就係腸粉嘅，呢個毫無爭議嘅。咁我前邊嗰間又係當地人介紹，其實都係社交媒體講嘅啫啊。嗰啲食腸粉啊〜應該叫做永恆腸粉店，冇錯。咧屬於市橋啊，大家慢慢都諗唔到市橋已經係變成咁啊。咁啊當然都仲會有啲村屋嘅，咪有新也有舊啊。好似面前呢啲咁，咪新啲咯。不過今日同老婆嚟，唔係今日冇同老婆嚟咧，就唔講樓價啦。番禺咧同廣州市區老城區最唔同一樣嘅，停車非常方便。你睇嗰啲車位排坐喺度等住你，而且平喎，好似唔知2蚊1個鐘啊定點嘅，即係。其實係咁易收翻少少咁啦嚇。咁喺番禺呢度咧，有部車仔開下嘅電車嗰啲咧就最好啊，近乎完美嘅。停車又平，揸住部車周圍去，電雞都唔使開嘅。咁至於我食嘢嘅地方，應該就喺前邊嘅啫。啲先由攞部車停喺呢度啊，呢啲要收費㗎嚇，不過都冇乜問題咯，收費咪收費咯。事情就係琴日咧咁啊，開咗車翻嚟去洗車，洗到乾乾淨淨。今朝又落雨。理佢啦，我哋就喺呢度食早餐，永恆小食。我早餐又到咗啦，我今日食呢啲，不過梗係要食腸粉㗎啦。呢個有趣啊，叫肉餅腸粉啊，瘦肉餅啊。哦，我知啊，即係肉碎咁解，係咪咧？係啊，原來係咁理解嘅，咁我冇問題，我正想要呢一樣啊。咁然之後呢度有葱，咁啊全部都係我喜歡嘅狀態啦。我第二個就係艇仔粥，嗱，因為咧餐廳裏邊原來有冷氣嘅，所以咧叫翻個粥冇乜所謂咧，熱啲都冇所謂。見咧我哋去到番禺嗰啲腸粉店咧，我哋都係冇冷氣㗎嚇。都係夏天食得好辛苦嗰種咁，但係呢度有冷氣，室內每日醒神就係由一碟腸粉開始，食咗幾日都仲係咁好味，薄就一定係夠薄㗎啦。有埋葱之後咧，咁提升咗啲味道嘅層次感啦。咁我不得不提嘅就係呢個豉油，肯定我都好香。我話你成日都講豉油香嘅，係咪㗎？大佬唔香嗰啲我唔講㗎嘛，係嘛？大家聽住我唔講話，嗰啲豉油好香喎，咁就知道。心中有數啦，係咪？有㗎，有唔香嗰啲油，都用幾多添嘅。都要食肉餅咧，就係一定係要嗰啲肉啊黏住喺個腸粉上邊嘅，咁樣先好食嘅。同埋佢落豉油都幾克制啦，已經有啲都好似湯咁浸住。其實番禺係好克制嘅落豉油。譬如話我哋去到蓮花山腳嗰啲。蘇記啊嗰啲咧都係意思係食到一半咧，你係要自己再攞豉油㗎。咁俾你揀咯，係啊，真係夠薄啊！呢啲咪唔會散咯，仲有啊，係我咁樣夾先夾到散嘅，係咪？唔算散啊，已經果然不錯啊！呢個腸粉9蚊，咁食完啦，接落到粥，呢個係一個艇仔粥嚟嘅，我仲見到有啲炒粉嗰啲碎碎喎。應該係一種做法嚟嘅，確實啦，艇仔粥係將所有嘢撈埋一齊嘅。花生粒我見到有浮皮，但不多，呢個我唔知會唔會魷魚絲啦。豬肚先頭都好似見到有，不過唔好再搞啦。
嗱，講翻上一集，大家唔知有冇睇？其實嗰個艇仔粥就不正宗，好唔好食係一回事啊。因為艇仔粥咧，我講過好多次啊，嗰啲其他所有嘢都係次要嘅，整個靈魂就係啲粥要夠結，呢個其實已經唔算夠結。不過你話作為早餐都 OK， 夜晚食宵夜㗎嘛，艇仔粥係。咁但係咧就要將所有嗰啲賣完賣剩嗰啲配料啊掟落去，咁基本上啦10蚊雞你想點？琴日嗰個粥就唔夠結啦，反而外邊有啲小店就夠結咯，好結好似糊仔咁先得嘅。醉過粥甜嘅，佢應該係某種配料係甜味嘅，都好食，唔算太鹹。作為一個早餐，都係一個唔錯選擇，而且10蚊雞。不過相比之下，我都係中意個腸粉多啲。嗱咁，好，講下我嘅計劃先。我食完之後咧，我會揸車附近兜下嘅。我想去一個地方叫西方大院啊。咁唔知而家變成點啊？之前疫情嗰陣去過啊，不是太興奮啦，令人。咁但係而家放假又會唔會好玩啲咧？唔知啊。咁然之後最尾我應該會去翻南村萬博嗰邊嘅。咁食完再講。Hello， 我又食飽飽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揸車去西方大院睇下。喺呢度揸車過去12分鐘就到㗎啦。咁亦都好與不好，帶大家踩下雷啊！如果係好嘅，咁大家可以跟住我推薦去啦。咁如果係唔好嘅話，咁就大家就識揀啦，係咪？出發！我又嚟到呢度啦，咁呢度咧叫西方，即係街坊嘅方啊，西方大院。咁呢度以前係咩地方咧？就係1958年係落成嘅番禺食品廠啊。咁後來咧輕工業比較發達嘅廣州，咁番禺咧最出名2樣嘢，一個火柴，另外一個咧就係蠟燭啊。咁呢度咧亦都會有火柴廠啊。以前都係咁噶啦嚇。以前咧其實中國內地每個城市都係咁噶啦，每一樣產品咧都會有佢嘅對應嘅廠㗎。譬如話喺大概東風路附近咧會有好似叫牛奶廠啊嚇，又或者一啲專門做腐竹嘅腐竹廠啊，係啊，都係會有咁嘅。後來改革開放咧，呢啲國企越嚟越少啦，啲地方點辦咧？丟棄咗佢唔得噶嘛。咁咧就好平租俾啲年輕人做下啲創意產業，又睇下能唔能夠有啲新嘅牌子出到嚟咯。咁呢度會有啲咖啡店嘅，睇上去就比較靜局啦。咁但係記住啊嚇，呢度啲租唔貴。最輝煌應該係呢個時候，番禺保健食品廠當時喺呢度有車間啦，有啲咩車間？炒米車間、糧食車間、集體宿舍、鍋爐房、廚房。咁勁咯，就變成乜嘢咧？變成一啲創意產業咯。咁啊，全部翻新過之後，嗱呢啲就係以前舊嘅廠房，咁啊將佢包裝成為可能一啲西餐廳啦，一啲咖啡店啦。呢度咁啊係食日式料理138一位，一啲書店。呢個唔係書店嚟嘅，呢個係賣嗰啲串嘅，咁同埋有好悠閒嘅貓咪咯。佢喺度做緊咩？佢喺度食緊啲草啊，好專注咁嘅樣喎。睇嚟平時咧，佢都同人玩得多，因為呢度其實都多遊客嘅，去到週末，佢出嚟曬太陽咯。好老實講，真係好靜局啊！大家如果咧咁啱經過入嚟望兩眼也不妨，專程為咗佢而嚟，我認為就大可不必啦。咁你話有冇人氣都有嘅，咁呢個時間10點鐘冇人都好正常。
又有咖啡店，我其實係想飲杯咖啡嘅。呢度仲有啲小食店咯，咁啊夠鐘開飯應該幾舒服嘅，咁啊坐住飲杯嘢。不過今朝落雨就冇辦法啦，梗係濕晒㗎啦，幾舒服嘅，睇人坐得。上次咧我去香港啊，咁咪波士頓餐廳咁啊，其實我早咗少少去，人哋未開門，咁我喺隔離嗰個咖啡店飲嘅嘢，好好飲，真好好飲。咁啊貴係一回事啊，香港貴係好正常啊，但係就坐就唔夠呢啲舒服。到以前係做加工廠啊，以前嘅舊址嚟啊，嗰度有寫住，仲會有啲鍋爐。唔係，呢個係後來買嘅，呢個係燒烤爐嚟㗎，係啊，有用㗎。去夜晚黑嘅咁啊 BBQ 咯。至於呢度係99餐廳，未夠鐘開工。99餐廳係檸檬茶18蚊9，即係夜晚黑嘅消費入座消費，咁咪食啲小食咁咯。駐唱夜，仲有人唱歌㗎。週二、週四、週五消費就平啲，100蚊打8折，勁啊！前邊嗰幅牆咧就係其中一個影相打卡點。不過而家咧，而家冇啱啱開始咁靚啊！全部寫晒嗰啲清平市場嗰啲字咧，火柴廠喺晒上邊寫住。咖啡店好多都未開喎，咁冇辦法嘅喎，冇嘢飲。有一部舊嘅摩托車添，呢啲好細部嘅，燒到爛晒咁樣。發現到唔係計劃生育工作絲毫不能放鬆啊！而家仲見到呢啲，佢係作嚟做裝飾嘅啫，唔係真係喺度做計劃生育工作嘅。隔離有個咖啡店，我去嗰邊睇下。你嗰啲文藝青年咧，好中意攞呢啲嚟影相嘅，即係舊嗰啲嗰啲標語啊、宣傳嗰啲咧。而家仲邊個同你做計劃生育啊？呢度有咩飲咧？有美式咖啡18蚊8啦，檸檬茶16蚊8啦，同埋仲有早餐咯。咁我要一杯凍嘅，可能要美式。我嘅飲品到咗啦，咁啊28蚊嘅冰美式，上邊有一片菠蘿，烘乾咗個菠蘿。不過呢啲都唔重要，重要係入到嚟呢度咧，感覺到好安靜、好慢啊！即係唔使諗住，即係而家啲現代人咧，即係其實我都係自己會咁諗。大哥，問一下，那個米谷書院怎麼上去？不知道，我都是遊客。繼續講翻呢個話題，我自己都係個好心急嘅人，諗遠啲啊！細個嘅時候咧，阿爸阿媽教諗遠啲睇長遠啲，就算諗唔到聽日都好，你今日都要安排好晒所有事情。咁有時候反而咁樣就會好急，即係譬如好似而家咁，其實我係諗住等陣有地方要去，但係可唔可以俾佢慢慢靜低落嚟咧？飲一杯咖啡就得啦。好似我老婆咁，佢唔係感動啊，係真係凍嘅。咁佢喺屋企嘅時候咧，咁梗係會比較無聊。咁佢成日就會覺得，唉，今日咩都冇做，好似好失敗咁，真係用失敗呢兩個字嚟嘅。我同佢講，其實唔係嘅，你慢慢先至發現到呢個世界係點樣運作，唔應該咁急嘅。咁但係咧，佢琴日咧就同我講啦，琴日啊，呢個影片前一日，我哋咪去咗芳村嘅。今日好充實啊！我哋去咗買餸啦，成個雪櫃塞滿咗啦，有好安全感啦。然之後咧，又搞咗下衞生啦，掉咗啲垃圾啦，洗咗衫啦，同埋剪咗一集影片啦。呢啲就係佢嘅生活啦。我哋不妨慢啲坐低。呢種感覺咧，就係我嗰日，哇！嗰日咧喺灣仔嘅時候飲咖啡之前，其實之前係好急嘅，因為你每一樣嘢你要安排好晒。遇到有
譬如話落雨咁大雨喺五號碼頭，咁點辦咧？咁梗係你唔可以在長洲咁啊，揾地方。始終對香港啲路又唔係話熟到好交關咁。咁你點辦咧？你梗係要諗好多，然之後一去到波士頓餐廳嘅時候咧，咁啊人哋話未夠鐘開門嘅喎，11點喎，咁點辦咧？咁啊揾個咖啡店坐一坐，慢啲等一等，咁咧突然間所有事情就順晒㗎啦，好正啊！係有啲檸檬味，同埋仲有個贈品咯。好咁啊，咖啡飲完咧，我哋又快翻起身啦。接落嚟，我會去南村萬博嗰度睇一睇嘅。咁嗰度好大嘅，去到再同大家講啊嚇。各位觀眾又嚟到南村萬博啊嚇！咁呢度咧就係廣州其中一個近10年8年嚟出現咧超大嘅商業體。咁咧呢度咧就會有好多商場。我老婆成日話：人哋話廣州冇商場，其實唔係嘅。廣州最大嘅商場咧就喺呢度有4個，四海城呢係最細嘅咯喎，萬達、粵海天河城，仲有個海印嘅。咁應該仲會有嘅，但係可能我唔知嘅啫。商場都各出奇謀搶客，咁只可惜咧喺地下通道係不連通嘅，但係揸車係連通嘅喎。因為咧喺我而家行緊呢度下邊咧係一個好大嘅，都唔叫停車場。總之就唔行路面，行下邊一路兜，係可以兜晒4個商場啊！真係神奇啊嚇！咁我哋今日咧就去一個地方，四海城啊。咁上邊咧有個免費嘅恐龍公園嘅。咁啊，因為而家11點半未夠鐘食飯，帶大家上去睇下先。亦都係帶小朋友出嚟玩一個好好地方嚟。咁仲有最方便嘅交通路線咧，就係7號線或18號線。你記住7號線啦，佢話18號線唔關你事嘅，你哋好少會坐得到嘅。7號線 B 出口或 C 出口，啱先我喺 B 出口出嚟嘅嚇，咁樣行過嚟就得㗎啦。就叫做番禺四海城恐龍公園，免費，就喺呢度啦。咁佢分兩邊嘅，一個咧係西區，一個東區。咁佢係喺西區與東區中間㗎咯。咁我哋入去再講啊。咁啊呢度咧附近咧就好多餐廳，好多好嘢食㗎啦。俾大家一個建議，港車北上，澳車北上，如果你真係要停車，呢度係揾唔到停車位。我先頭兜咗半個鐘頭嘅，係真係精彩啊！停翻過去天河城，方便得多，好多個。至於餐廳咧，主要係呢種睇上去都幾吸引喎。不過一個人食呢啲啊，有呢啲，仲有呢個係賣眼鏡嘅。我一個好喜歡睇嘅香港博主，佢有代言過呢個眼鏡。原來喺廣州都有賣。頭提及嘅粵海天河城啦、四海城啦，仲有對面萬達廣場。咁啊呢個就唔係首選㗎啦嚇，因為咁多個商場，你唔需要萬達廣場嘅。我哋今日行下四海城。中國手點啊呢個。咁至於我咧就差唔多到恐龍公園嘅啦，應該係呢度附近，睇下先。咁同埋仲有啊，商場裏邊咧種咗好多樹嘅，係好多同埋我哋裝假狗嗰種喎，真嘅喎，喺度噴緊啲降溫嗰啲咯。咧我就喺呢度行過嚟嘅，咁外邊咧就係地鐵站嚟㗎 B 出口。咁啊恐龍公園咧應該就喺呢度入㗎啦，因為我睇見好多人喺度行入去，前邊。唔知啊，入咗去先啦。但係唔係恐龍咧，係呢隻水豚嚟嘅，賣熱狗咯，但係未開工。
住呢條路一路行過去，雖然兜遠咗路，其實就喺前邊嘅啫。咁但係都幾舒服嘅，行得唔會話暴曬啊嗰啲咁樣行落嚟下邊半戶外啊，仲有酒飲添，會有一啲西餐食下啦嚇，坐住喺度食先又見到有啲外國遊客嚟到呢度食嘅呢個 pizza 喎，呢個好食嘅係，不過貴咯。呢邊仲有日式餐廳，呢度好多日式餐廳，同埋冰室啊、劉耕堂哦，佢係用翻番禺嗰個沙灣古鎮嗰個名啊，諧音嚟嘅啊，唔係原先就呢3個字，咁都有趣啊！睇上去都唔錯喎。越南牛肉粉，我以為四海城係嗰啲冇乜人氣嘅嗰啲鋪頭集中地，唔係啊，咁多餐廳，唔似我哋之前一日去到嗰個咧，仲未旺得起身，呢度已經幾旺㗎啦。唯獨就係停車不是太方便啦。喺呢度上翻去1樓，咁仲可以睇到景色添。而家夏天梗係覺得辛苦㗎啦，去到秋涼啦，呢啲好舒服嘅啲小朋友坐喺度跑嚟跑去咁。啱啦，你睇見呢一紮恐龍就知道應該係冇錯啦。當你認住呢個紅色呢個頂咧，其實再往後邊就已經係天河城嚟㗎啦，同埋仲有全季酒店咯，四海恐龍公園。就係呢度啦，小朋友唔願意走㗎嚇，記住係免費㗎噃。究竟係咪咧？入去睇下知嘅。哦，嗱就係咁入嘅啫嚇，隨便入，乜都唔使理嘅，都唔使錢，點解唔入嚟睇下咧？有好多人帶埋行李嚟影相㗎。而家冇真嘅恐龍走嚟走去啦，但係起碼佢會科普咯。同埋免費咁，唔會太熱嘅。行到入嚟呢度，不過咧就講一隻恐龍蛋，咁佢肯定唔係真嘅，大佬。你話真3歲小朋友呃唔到，但係你可以同佢科普一下咯。恐龍蛋，你啊問爸爸，點解恐龍喺個蛋度生出嚟？我唔係喺個蛋度生出嚟嘅，我係咪又喺個蛋度生出嚟嘅？咁你又可以同佢講古仔啦嘛，幾好嘅。你看這裡剛剛是不是？我哋繼續往呢個森林裏邊進發，睇下裏邊有冇恐龍先。又揾唔揾到點解恐龍喺個蛋度出世呢個答案啦？你帶住你嘅小朋友一齊嚟揾呢個答案咯。呢度有笪沙地，唔好以為呢度玩泥沙啊！呢度咧係挖恐龍化石，咁個化石梗係假嘅，黐線嘅咩？唔通俾你帶走咩？咁但係即係搞好啲衞生，其實係可以喺度玩嘅，俾啲小朋友放下電啊！動下手啊，咁樣啦，可以嘅。不過就注意衞生咯，人多嘅時候，啲沙入咗眼唔得嘅。咁但係你就可以喺度教啲小朋友嘅時候，小朋友玩得開心嗰頭，佢會整其他小朋友，咁你咪教佢，咪有機會教佢咯，係咪？呢啲就係陪伴啊，親子嘅陪伴啊。同小朋友講啊，嗱，如果咧你挖咧，佢就會挖到咁樣嘅出嚟㗎啦。咁佢一定係好興奮㗎，係咪？呢個咩嚟㗎？好驚啊！咁啊，跟住你又可以慢慢教佢咯。呢個係假㗎啦，呢個霸王龍骨架，咁慢慢佢就會開始識得原來分辨呢啲龍啊，霸王龍。一擰個頭過嚟呢邊都，呢個係象定係龍咧？佢嗰個牙好長㗎喎，呢個叫腕龍啊，好似蜥蜴咁啊，好大隻㗎，幾大隻？究竟以前啲恐龍係咪真係咁大隻咧？喺北美洲同埋非洲出沒嘅，你又見到一隻啦。啲小朋友睇見佢就話：爸爸，呢度有一隻恐龍啊！咁佢叫做，如果佢識字嘅話咧，學過少少咧，五龍啊，牛龍 sorry 啊，講錯，牛啊，唔識字嘅小朋友就會讀五咯。食肉的牛。咁你如果小朋友講咗牛龍，咁你就可以同佢講下，你又講得啱，講咗五龍，咁你就話錯咯，就係呢個咯。家庭樂最好啊！哇，喺邊？小問題。如果咧你嘅小朋友仲要推住 BB 車嘅話咧，
喺地下咧全部都係西關嗰啲青石磚路嚟㗎。咁你推住 BB 車嘅時候行咧，可能就會蹬啲咯。咁啊，但係你要要求小朋友，即係除非佢好細個都唔嚟呢度啦，嚇到今晚唔肯瞓覺啦，要佢自己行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呢度就一眼望晒啦嚇。咁啊係可以慢慢俾你科普啊。佢呢度又有一隻恐龍啦，咁佢係咩咧？富節龍，嗰個應該讀節字啦嚇。好處就係免費，係啊，免費。咁你又可以帶啲小朋友嚟睇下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又翻過去天河城嗰邊，喺呢度出翻去。除咗機動遊戲啦、睇恐龍啦，前邊仲有一樣嘢，你哋喺其他地方係睇唔到㗎。馬真㗎，就喺嗰度啊！睇唔睇到？喐緊㗎，係啊，唔使喺沙田先睇到㗎啦。呢度咁當然你付費係可以喺度兜圈啊嚇，係啊，你可以喺度騎馬帶住個小朋友，刺激唔刺激啊？咁喺呢度咧全部都係養住啲馬嘅，咁職員哥哥係會睇住嘅，咁咧到時整到佢唔得噶嘛，佢整到你都唔得噶嘛。呢一行全部都係㗎，究竟咩價錢？餵馬咧就20蚊一次，騎馬體驗98蚊3圈。嗱，我問到啦，咁肯定會係有教練帶住嘅啦，唔通你自己嚟咩？呢個第一個，第二個咧就1米以下先至可以參與呢個活動。好似我呢啲阿叔咁啊唔得嘅嚇，帶小朋友嚟玩下。呢個叫做白馬王子啊，海哥10年嘅馬嚟嘅，佢嚟自澳洲，勁啊！個怕醜啲叫威哥，嚟自荷蘭嘅，佢年紀大啲，07年出世，佢喺度食緊佢嘅午餐。仲有最後一個項目就喺嗰度上去，見唔見到上邊有隻好大嘅恐龍？你喺嗰度上去嘅。後嚟到呢個區域咧就餵白鴿，咁啊睇你敢唔敢餵，因為有啲家長咧怕啲白鴿啊，咁啊睇情況嚇，你帶唔帶佢上嚟嘅話，咁啊眼見咧即係夏天應該就問題不大嘅，同埋都開心嘅。咁啊有得買啲飼料咯去餵。邊咧就係騎馬嘅地方啦。嗰個位置咧就係先頭我哋入去恐龍公園啦，上邊呢度就餵白鴿啦。原來咧先頭喺嗰個走廊咧係可以過翻去天河城㗎。嗱，睇唔睇到萬達廣場喺嗰個位置？你認住呢個紅色嘅門，唔使好似我咁蠢先嚟行外邊嘅，行呢個有一格一格恐龍骨嘅地方就嚟到㗎啦。記住啦，係四海城東區四海馬術咁就得㗎啦。先頭咧，我行咗下邊係唔啱㗎，呢度嚟翻西區。先頭我講嗰個眼鏡店，咪就喺嗰度咯，係咪？我先頭咁樣一路行過去，應該係行呢度上去，咁就啱。瑞幸咖啡隔離，我行翻過去天河城嗰邊，因為咧嗱幾個商場啊嚇，食自助餐我哋就去四海一家啦，咁去過一次，嗰個係海印集團嘅。咁啊第二個咧就係而家我行緊呢個四海城呢度啦。咁啊我哋去得最多嘅咧，最近地鐵站咧，亦都係天河城。咁啊天河城嗰度咧就有7號線同埋18號線嘅，就叫做南村萬博站，好好記嘅啫。咁7號線去到邊度咧？去得到順德咯，係啊，全部都高樓大廈，咁啊好多餐廳嘅，間一間全部都有噶啦。咁啊隨便你揀，你可以知道邊度有好嘢食咯。飲咖啡啦，呢度都有。上邊海鮮大排檔，我咧就想去翻天河城嗰度食麵啊，一個叫黑手麵啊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啦，即係又係嗰啲洋人餐啦嚇。去到再講，除咗商場啊購物以外咧，其實咧都係會有寫字樓嘅。喂，點解啲寫字樓會喺得呢一度咧？其實呢度咧上去高速去珠江新城係好快啊，唔塞車嘅另計啊嚇，係快到可以好離譜㗎。因為咧一路往北咧就係珠江新城嚟㗎啦，乜唔塞車㗎嚇。至於天河城就喺前邊呢度，粵海集團
天河食呢度。於嗰啲打工仔啊、寫字樓工咧，就要咁樣叫外賣。叫完外賣咧，你話衛唔衛生咧？就我覺得都冇問題嘅，但係即係嘅心理過得到就得咯。嗰啲午餐就咁樣擺晒喺度㗎啦。係啊，太多人啊，要 set 多呢啲櫃先得啊！你嘅午餐就全部擺晒喺度，唔落雨還好咯。落雨咁就唔知點辦啦，係咪？落雨仲擺得，梗唔得啦。揾咯，慢慢揾。睇下哥哥就咁啊喺嗰度停低部車，然之後咧就將啲午餐擺喺呢度，攞翻上去寫字樓食咯。梗係吹住冷氣食好啦，有冇錯嘅嚇？我要去商場食嘢啦。喺度講啊，話呢度有2條地鐵線，一個18，一個7，7就去順德啦。18其實去邊咧？就係以後其實而家起緊㗎啦，喺南沙嗰度咧接駁過去中山嘅。咁以後咧，如果要喺中山過嚟呢度咧，快啦。咁啊喺順德過嚟呢度坐地鐵就得，唔使揸車，非常方便。主要我哋將時間集中喺天河食。就嚟到3樓，我打算喺呢度食午餐。咁呢個商場好大嘅。佢係會將嗰啲賣衫啊、賣百貨啊嗰啲鋪頭咧，同餐廳擺埋一齊嘅咯。咁呢兩樣就係最吸引人嚟到線下消費嘅2種店鋪啦。仲有呢隻牌子喎，等陣上去睇下先。場咧就真係超大啊！佢唔同話我哋之前去順德睇萬象城嗰啲半戶外咁嘅形式嘅，即係有啲陽光射落嚟，佢就不是的。但係咧一樣都係，即係個地方好大咯，又有免費俾小朋友玩嘅，大老師喺嗰度咁曬親啲細路唔得噶嘛，咁你就可以安排佢喺呢度玩咯。樣都係免費嘅。呢個區域全部都係賣啲小朋友嘅嘢嘅，全部一個人嚟得商場食嘢，梗係要食啲得意啲嘅，唔通又食粵菜咩？就係呢個啦，食意麵嘅，裏面好多人喎，多人到咁交關。然後他就說有點貴，即係餐廳呢度數碼點餐嘅，睇過有咩寫意麵為主喎，套餐龍蝦意麵，佢應該係呢個係包埋飲品嘅。我係包嘅，選套餐咧要加錢嘅。有咩咧？法式紅酒，燉牛肋排意麵，同埋熱亞那風騷海皇意麵，即係意式海鮮意麵啦。霸王沙姜雞巧意麵，川味。佢將嗰啲西式同埋中式融合埋一齊，咁我明啦。仲有泡飯啦、意麵啦，呢個先有睇過。小食啦，有炸雞、潮汕吉油配意式炸雞，黑金炸魚，哇，粉紅色炸雞添啊！呢啲唔敢食啊！烤牛肋肉，即係一串串嘅，不過得一串咯。烤呢啲魷魚咁嘅，就叫做一個主食係意麵嚟嘅，同埋有個小食。咁主食裏邊咧係會有跟一個湯嘅，奶油蘑菇當上都有個麵包，上邊啲奶油。餐前佢鮮泥湯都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嚟㗎，應該鮮泥湯先嘅嚇。個麵包正常嚇，唔係話好西式嗰種方包嚟係長呢種嘅，但係都有牛油喺上邊咯。同埋啲湯係好結嘅，撞正人哋午餐時間。現場超級多人，都係一啲媽咪啊帶住小朋友啊，又或者寫字樓工咁過嚟食咯。我諗到咁多人，不過湯幾好飲。
一份啱啱好，你直接飲又得，我係攞麵包食住墊下肚又得。送上嚟咧就係呢杯飲品啊，蘇打水嚟嘅，加9.9蚊咯。因為咧佢哋有另外配水啊，免費嘅，咁鬼大支，呢個唔係啤酒嚟嘅，咁所以細細杯都冇所謂啦。咁個湯咧加15蚊就有㗎啦。後來送上嚟就係意麵啊，佢哋係用闊條意麵嚟嘅。咁然之後有啲番茄咧，番茄係新鮮呢種，唔係話焗到巢晒皮嗰種。其實我中意嗰種多啲嘅，我當然呢啲都冇所謂啦。再嚟咧仲有牛肉，咁牛肉咧佢哋就話係烤過，唔係慢燉啊嚇，呢啲烤過嘅牛肉，佢仲有啲肉芝士啊咁咯，闊條麵。我個小食仲未到嘅嚇，仲有呢個麵咧，唔係佢哋推薦嘅喎。我個小食係西班牙小甜椒釀海蝦喎，試下個麵先啦。嗰啲醬汁唔算話好多嗰種嘅，浸滿嗰種唔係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嗰種，幾清新幾乾爽咁樣。醬咧就傳統我哋喺美式快餐店啦，食到嗰啲肉醬感覺。嗰個麵咧，食起身咧又幾清新嘅，佢麵嘅硬度係處理得幾好嘅，同埋咧就唔會太長啊，即係嗰啲長壽麵咁你係唔得噶嘛。喺呢度而家收藏美團打卡啊，大眾點評打卡。仲有雪糕餸，我睇見雪糕都幾靚，不過我唔敢再食咁多甜嘅啦嚇，即係要控制一下。個麵我幾中意嚇，接落試下牛肉，咁佢係咁樣細細嚿嘅。本來我有考慮過要一份烤牛肉串嘅，我心諗一樣嘅咁咪抵，都係冇啊，都要咗呢一個。佢真係釀我啲焦嚟嘅。佢將隻蝦釀落去焦度，個牛肉係真係烤過嗰種感覺嘅，即係你去 BBQ 咧食嗰啲燒烤檔嘅啲燒嘢嘅嘢，就係咁啊。不過就呢啲大嚿啲，同埋感覺上啲肉質會靚啲咯。越嚼越有味，都幾過癮喎嚇！你點樣釀入去咧？應該喺個頭呢度釀入去。哦，佢係蝦滑嚟嘅，係嘅。然後看到是牛鴨，都知叫烤肉串咧。都沒看到過。多人嗎？全是炒。牛裏邊確實係蝦嚟嘅，不過咧。辣都唔算太辣，不過有少少服嘅咧就係、好似順德食緊嗰啲羊形魚球咁，係都見唔到呢個。我覺得那裡隨手拍都是這種點的。食包包大家睇上過一點嘅。好新派啦，係啊，但係嗰個我叫錯咗嗰個羊，我以為佢係原隻蝦，原來蝦滑嚟啊！蝦滑都唔係似鯪魚滑咯，就好似去到順德食嗰啲鯪魚滑咯，好似嘅，同埋佢冇煎嗰一邊嘅，嗰個唔好搞啊！只個意麵有冇咁漏啦，係啊，有啲好多芝士落去，好漏，呢個幾清新，同埋我番茄佢係新鮮嘅。一咬落爆汁嗰種幾好，嚟就周圍行下。大家如果嚟到呢度嘅話，咁啊大把地方坐，大把地方行噶啦。咁啊剪頭髮嘅又有啦，呢度啊。咁啊機動遊戲嘅又有啦，有7層嘅。據說樓頂咧仲有一個空中走廊，我哋而家上去睇埋佢。其實我都知㗎啦嚇，我預翻呢一間啊，喺香港食過嘅，應該係同一間，因為我查過資料係嘅，冇錯。香港總店連續4年獲米芝蓮推薦餐廳啊嘛，
咁就係我去嗰個就係街邊鋪頭仔嘅啫，嚟到呢度咧就變得咁靚啦。咁啊價錢咧平一半咯，譬如話清湯牛腩咁樣，成個餐都係48蚊嘅，喺香港係90幾嘅，不過就港紙。咁但係呢度就會坐得舒服啲咯，但係嗰度就係中環咯。喺斜對面咧就有敏華冰廳嘅，咁啊呢個應該同香港嗰間出品冇咩唔同㗎啦嚇。呢個時段啲餐廳好火爆喎，客家菜又坐滿人，對面仲有譚仔米線添。呢個我先頭都有考慮過嘅，咁啊呢個揀係啦，都係食啲西餐嗰啲啦。不過先頭嗰度咧就家庭樂感覺多啲。哦，就喺呢度空中花園，有啲茶餐廳啊，唔係飲奶茶嘅，呢個係往呢個方向行過去，係咪有啲咩地方要去咧？因為是佢哋啲寫字樓咧，要營養嘅喎，人哋啲寫字樓嚟嘅。空中花園就係咁嘅，咁你即係報晒就真係不必㗎啦嚇。秋涼啊上嚟，如果爸爸有需要做啲唔好嘅事情咁樣咧就可以上嚟呢度企一企啊。不過就唔好俾啲小朋友見到咯嚇。你真係有需要都冇辦法㗎嚇，唔啱㗎，係唔啱㗎。就主要都係餐廳為主，先頭我行到嗰度啦。呢度就有拉麵排緊隊嘅，呢邊咧就高端少少嘅湖南菜咁樣畢住俾客人食嘅。咁啊仲有太兒酸菜魚各種啦。可能就會問我：喂，點解今日一個工作日嗱？雖然附近寫字樓大佬個個寫字樓咁樣中午食拉麵同埋湖南菜嘅咩？你份糧俾晒佢啦，係咪工資特別高？唔係嘅，我會同大家講，而家差唔多開學㗎啦，好多大學生咧翻嚟嘅，咁包括我女咧，我女咪大學生但係佢哋都要㗎，中學、中專嗰啲咧，新年級生咧就要軍訓啦咁但係唔係新年級嗰啲同學仔咧，已經翻緊嚟，今日下星期一你就可能有啲嘢已經要開學㗎啦嘛，咁咧可能有啲係大學生嚟嘅，好遠嘅。嚟到廣州讀書，又或者喺廣州玩幾日，同阿爸阿媽咁樣，或者帶啲細佬妹嚟開心其實每年咧到呢個時候咧，各大城市都係有咁㗎。深圳會少啲，廣州會多啲。廣州譬如話長沙武漢呢啲大城市都係會有一陣咁樣嘅消費熱潮嘅。開學之前咧，帶啲小朋友同阿家姐哥咁咪返學咯。敏華冰廳，哇！呢個仲咁得意呢個應該係南京大排檔，就係呢個啦，冇錯係南京大排檔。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啦。咁至於敏華冰廳就不必啦唔係唔好食，喺香港都有啦上次喺香港食嗰個菠蘿包咧係幾好食嘅，呢度睇唔到咯。或者下次試下沙爹牛公仔麵啦，觀眾推介嘅呢一個套餐似乎唔錯。喺內地咧就係咁嘅價錢啦，36蚊9咯，有3粒魚蛋啦，有個麵啦，同埋有杯飲品。好啦，而家都1點鐘啦，我都係時候翻去啦。咁呢度咧，如果講玩咧，講5集都講唔晒嘅而家已經13.02分㗎啦，咁我咧就翻去啦。不過下次有機會都可以試下披薩式蠔仔樂，咁有趣嘅噃。下次試下呢個潮汕風味，已經見過佢幾次啦。呢度咧就係通往地鐵站嘅地方，地鐵南村萬博站。呢度就係商場。